像暴雨遍地衝去，最堅強人像緩緩倒退，面前澤國堆積眼淚，換成熱血流於心裏，獨行萬里寸步失據，記憶綿綿如流水，愛似是夢偽壯舉，落寞了絕望了，還在繼續追。此際浮華滿天，未曾讓我艷羨，飄過紅葉萬千，只是舞影翩翩。散在風，說着秋，忍着冬雪又炎，留待我實現送你的萬語千言。走過泥濘四千，為求望你一面，想說離別夏天，轉換了幾多秋天變地變，年月碎落眼前，遠海中出桑田，遺留下你的心不會變。佢害咗老爺，害埋家養，而家仲要夾埋二叔，想搶走永泰龍啊！你要敬酒唔飲罰酒嘅，我都冇辦法。我而家出去同人講，張志仁係漢奸，張志仁幫人。你咁想做當家嘅，我成全你。你好，你之前所控嘅罪，上頭已經全部撤銷晒。其實我仲有好多嘢想問阿爸嘅，不過佢中咗風，我真係唔敢再刺激佢。啱嘅，再問落去，只會真係刺激老爺咋。今次軍方判我冇罪，我本來仲以為我真係可以放低一個咁多年嘅大包袱，翻到嚟開開心心。點知而家成嚿膠好似散晒。你知唔知啊？你未翻嚟之前，老爺係好擔心你，冇胃口食飯噶。佢勉強食飯都係想保住條命等你翻嚟。佢而家終於等到啦。今晚啊，佢哋食得落飯啊！瘦咗啊！你都一樣瘦咗，仲憔悴咗添。我之前應承過你，我話要俾你過啲好日子，點知我自己做唔到，不特止，我仲要你擔心我。你哋幫我睇住頭家，幫我撐起永泰龍，仲要你一個人幫我照顧阿爸阿媽，真係委屈咗你啦。其實我咩都幫唔到你，間屋俾你大哥攞咗，永泰龍又俾佢攞埋，或者我真係一個不祥人，累咗潘家，累咗你。做咩啫？我咪同你講過咯，如果你命黑，我就命硬。無論發生咩事，我哋都會喺埋一齊嘅。有幾難過嘅關，我哋都可以一齊過。放心喎，總會有雨過天晴嘅一日嘅。啱，我都相信有呢一日。一定有。我要搞下啲粥啦。其實我未俾人拉之前咧，阿爸仲好好地。又會我一俾人拉咗之後，佢即刻中風。嗰陣時係得大哥一個人陪住佢，到底發生咩事啊？其實我都覺得好奇怪嘅。雖然你大哥口口聲聲話老爺中風唔關佢事，我唔係想懷疑佢啊，但係真係唔到我唔懷疑。其實仲有二叔嘅死，話就話係意外，又會咁啱嘅。永泰龍一同繼興城合作，二叔就出事。點知啊？繼興城明明係想吞咗永泰龍㗎，但大伯依然同佢合作，根本就係想引狼入室。其實仲有一樣嘢，喺軍隊咧，逃兵啊日日都有，根本就冇人有時間追究落去。但係今次有人嚟拉我，仲要揀正我哋成親當日，
我覺得係有人根本想我消失。唔通真係有人告密，想害我哋潘家？我哋結婚嗰日開始，接二連三發生咁多事，全部係針對住我同你㗎。我係俾人拉，大哥成個人就變晒，為呢個大哥。我哋已經決定咗，唔會再幫你打工。咁好，邊個唔想留喺度嘅，即管扯。走咪走咯，東家唔打咪打西家。南潘順唔係淨係得一間絲綢廠嘅，做人最緊要心安理得，揾錢都係。好，我唔怕同你哋講，我已經同南潘順三大絲綢廠講好咗，只有永泰龍出去嘅，無論男工定女工，佢哋一個都唔會請。咁即係話，你哋今日踏出永泰龍個門口，就咪使指做緊絲綢，翻屋企耕田啦。點啊？仲走唔走啊？如果唔走嘅，就乖乖地翻去做嘢。邊個再搞事嘅，我同佢唔客氣。三少，你冇事翻嚟啊！真係謝天謝地啊！大家幾好嘛？大哥，有啲事想同你傾。你唔係判咗7年嘅咩？點解可以咁快翻嚟嘅？或者個天唔想趕住我啩？不過我又覺得好似有人想我死咁。究竟係咩人咧？我都想知。係啦，大哥，我只不過走咗2個月，一翻到嚟，成個屋企就變晒。到底發生咩事？屋企發生嘅事唔係3言2語可以講清楚。咁阿爸咧，我俾人拉嘅時候，佢都仲好好地，又會突然間中風，嚴重到講唔到嘢嘅。你俾人拉之後，阿爸好擔心你冇命翻嚟。你知啦，阿爸老啦，受唔起刺激，所以咪中風。我諗如果你喺身邊嘅話，或者阿爸唔會癱。照你咁講，佢真係我害成阿爸咁。你同我睇唔住阿爸，我都有責任。咁二叔咧？二叔死得咁突然，仲要係你啱啱同計興成合作，佢又出事，又會咁巧嘅？啲人話二叔飲醉酒意外跌死嘅，你咁講，你話有人害二叔？講真啦，二叔喺出面得罪啲咩人，我真係唔清楚。啱嘅，不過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為。如果阿二叔真係俾人害死嘅，真相遲早都會大白嘅。最近潘家發生咗事，你明知道計興盛係嗰個蔣志仁，呢個蔣志仁心狠手辣，你仲同佢合作，唔怕引狼入室？單生意係二叔接翻嚟嘅，如果唔做要賠錢。做生意嘅嘢唔係你計人就人算你㗎啦，為咗錢，就算兄弟都可以反面不認人。要做大生意，就要認錢唔認人，就要夠狠夠膽。我一直都唔知大哥做事原來咁狠，我真係睇漏眼。不過我睇漏眼都唔止一次啦，就連邊個告發我係逃兵我都唔知。今次可以算係執翻身彩。係㗎，你可以翻嚟，應該湯雞還神。我諗阿爸媽見到你一定好開心。佢哋當然開心啦。你見過佢哋？當然見咗佢哋啦。我哋一家人嚟㗎嘛。其實大哥你見到我都應該好開心。不過我真係要好認真咁問你，點解咁對阿爸媽？
點解要佢哋喺間破落石屋度住？我都知一定會誤會嘅啦。其實件事唔係你諗咁樣。我原本安排阿爸阿媽去西樵山組屋住，嗰度環境清幽，空氣又好。點知係你個老婆懶叻自把自為，係要兩個老人家住喺啲狗竇度。而家最難過嘅係我。但係冰冰唔係咁講。每個人都企喺自己立場度講嘢，信佢哋信我，你自己揸主意。就好似阿爸聽埋閒言閒語，成日鬧我，但我從來都冇嬲阿爸，因為我知道唔係真嘅。不過有一件事我想同你講，原來最想做當家嘅係你老婆。係咩？你走咗之後，佢為咗想做當家，就喺阿爸度落藥。我唔想同佢爭，咪由得佢做咯。點知佢做唔掂，到阿爸想將當家位交俾我嘅時候，佢就對阿爸講我是非，搞到阿爸誤會我，以為係我逼走佢，搞到我阿爸反晒面。阿爸跟佢搬出去住，就中咗你老婆嘅口掛，所以個個都話我不孝，話我衰仔。你老婆真係叻，你要好啲防下佢。一個係老婆，一個係大哥，你覺得我應該信邊個？我都話咗啦，信邊個你自己決定。但而家阿爸只係信冰冰，我冇晒符。我做仔嘅，梗係想你勸翻佢翻嚟屋企住啦。不過你點做都好，千祈唔好俾你老婆點到陀陀令，唔好任人擺佈。我睇怕今次唔翻得嚟噶嘛？點知一個乜尾十，佢竟然冇穿冇爛翻嚟，仲要同我計數添。咁啊，佢信唔信你講嘅嘢啊？我哋都係信唔信啦，大家做戲啫嘛。不過咧，佢話晒潘永年個仔，我又冇理由唔俾佢翻嚟永泰龍嘅。其實佢嗰啲陰招咧，喺度計算住緊你嘅啫。我哋一早已經睇到通晒㗎啦。嗱，你係當家嚟㗎嘛？一個工人擺咩位置，你隨時可以話到事㗎。佢啊，只不過係單人匹馬，有勇無權嘅，咁至多咪可以團結下嗰啲工人啊，喺度搞下事咁嘅啫，惡唔得咩出樣嘅。嗱，有一招咧就一定好好用嘅，就係閂佢水喉，等佢哋冇飯開，嗰啲工人就惡唔得咩出樣噶啦。嗱，如果你仲擔心嘅話咧，計我話就盡快將永泰龍所有嘅資產咧就係挖空晒過嚟我哋計興盛嗰度，咁到時候佢一定聽你話噶啦。嚇！一路做緊嘅啦，但係你俾啲時間我。唉，阿爸唔係話催你，不過就越快越好啊！將潘家同埋永泰龍嗰啲家產過晒嚟計興盛之後，咁以後計興盛咪一樣係由你打理翻。只要潘永年一死，你咧就幫阿媽報到仇之後，你啊就要認祖歸宗，改姓翻姓張啊！我要等所有人都知道我張樹根個仔幾咁本事，可以光宗耀祖。係，我改翻姓張之後，就同潘家冇攬冇攬。慢慢吞啊嘛，唔心急先得㗎。哎呀，真係食到周圍都係啦，係嘛？嗱，仲有一啖。哇！今日好胃口喎，又食晒啦。做咩？仲想再要多碗啊？而家點先？即係阿冰冰煮嗰啲鴨腎粥係特別好食嘅，係咪？冇啦，食咗2碗啦，唞唞先啦。阿爸，其實我見過大哥。阿爸，做咩事啫？點解你唔俾我見佢？
佢而家完全變咗另一個人咁樣，到底中間發生乜嘢事啊？阿爸，大哥變到依家咁樣，你都要將永泰龍當家個位交俾佢，你點解要忍住呢啖氣先？係咪佢有嘢要挾住你？你俾我知啊，到底乜嘢事啊？阿爸，冷靜啲，冷靜啲，爸，冇驚嘅，得，我唔問啦，我問。總之我唔可以喺呢段時間就咁走咗去㗎。咁你捨得我一個女人仔喺出面流離浪蕩咩？我梗係唔捨得啦。初九啊，做男人要有志氣。呢個世界好大㗎，我哋一於出去行我哋嘅路。我哋三少。三少，恭喜晒！三少，點解你會喺度嘅？我頭先去永泰龍揾你，阿好話你過咗嚟呢邊，咁唔走過嚟咯。對唔住啊，我唔係有心偷聽你哋講嘢。三少啊，你揾我哋咩事啊？你哋真係諗住離開永泰龍？我哋唔係真係想走，但我哋唔想再幫大少揾啲陰質錢啊。其實大家真係好想幫三少你做嘢㗎，只要你一開口，所有工友都一樣會企喺你嗰邊㗎。咁係咪我講乜，你哋都肯幫我先？三少，你係咪想另起爐灶，另外開一間絲綢廠啊？如果你真係開嘅話，我哋一定會留低。我相信其他姊妹都會㗎。多謝。不過我唔係諗住另起爐灶，我係想你哋同我一齊留低喺永泰龍。點解啊？你仲想我哋幫個衰人打工啊？我叫得你哋留低幫我，我自有分數。三少，你係咪想搶翻永泰龍翻嚟啊？嗰個衰人唔會俾你留喺度㗎，況且你得一個人，你有把握㗎啦。我唔係得一個人，我就有你哋。我好有信心，永泰龍一定會變翻以前一樣。批貨趕緊啦！我知，同日本人做生意一定要準時啊！而且呢批貨一定要最靚最好，千祈唔可以出錯。明白，我已經叫啲工人趕緊工㗎啦。唉，本來我諗住叫繼興城嗰啲工人過嚟幫下你哋手嘅，之但係你哋永泰龍做嘅絲綢咧，就的確有一手嘅。潘永年佢有佢一套嘅，外人幫唔到手。而家嘉陽翻咗嚟，我只係怕佢搞事，所以我過嚟咧就幫你諗下辦法咯。大姐。你一個月咁貿易走嘅咩？做乜仲唔走啊？大家記住啊，要俾心機做嘢啊！喺度做咩？大哥，係啊，係我叫班工人啦，留翻低喺永泰龍嘅。點解咁做？永泰龍係阿爸嘅心血嚟嘅，我哋嘅絲綢永遠都好過人哋，正正因為我哋永泰龍上下一心，所以永泰龍一個都不能少。你都幾叻㗎喎！一個月都聽你支笛。我知道今次咧係你同蔣老闆嘅一單大生意，而且5日後要交貨嘛。放心，大家聽住，呢一批貨咧好趕，5日後一定要出貨。你哋唔准偷懶，唔准嘥時間，知唔知道？知道。其實咧，我係希望今次呢批貨可以順順利利就一本萬利嘅啫嚇。更加難得就係三少你啊，不計前嫌，仲喺度出力幫手，真係做大事嘅人。其實都係家父教落嘅。
你明知佢要挾我，你仲俾佢留低？佢今日可以逼我俾佢留低，他就可以逼我走。你使乜驚啫？你依家已經係當家㗎啦嘛！你知嘛？佢冇咗啊潘永田呢個大靠山嘅話，根本啊惡唔出樣嘅。咁中意做工人，咁啊由得佢留喺度做死佢咯。做工人唔緊要啊，我只係怕養虎為患啫。放隻狗出去咧，佢就會亂咁吠、亂咁咬，倒不如咧就留翻佢喺度，用嗰鐵籠韞住佢。如果你中意嘅，咁咪攞支棍毆佢幾下；如果你唔中意嘅，咁啊餓佢10日8日，睇佢啊有咩作為啊！好，由細到大，個老嘢都覺得呢個仔係最有作為嘅，我就放長雙眼，睇佢叻定我叻。啱啦，咁先至係有大志噶嘛！啊係啊，之前我同你所講嘅嘢，依家進行成點啊？潘家能夠攞到嘅屋契同埋田契，全部喺晒度。有效率啊！你知嘛？咁我哋就行前咗一大步噶啦。但仲有好多街數同埋外地嘅房產田產仲未搞掂。係啊，得啦，總有一日咧，我哋一定會拆咗永泰龍嘅招牌出嚟，仲有買埋個老嘢嗰間祖屋。等個老嘢死咗之後咧，阿爸咧就帶你去省城，到上海睇真下呢個世界係點嘅。你根本就唔使啊！踎喺啲咁嘅小地方嗰度嘅，俗語有話：魚唔過塘就唔大㗎。坐啦，做咩啫？係我錯啊！我俾人拉咗之後咧，永泰龍同以前有冇啲咩唔同？冇水嘅，講開又講啦，唔知係咪因為大少做咗當家咧，好多嘢都唔同晒咁啊！就連我哋工人飲用過嘅茶葉咧，飲晒都冇人添置啊！平時我哋白飯咪任裝嘅，而家每人裝咗一碗之後，個飯桶就好似見底咁，好似乜嘢都唔見咗一截咁。乜而家去到咁慳咩？梗係冇你之前做當家咁好啦，又有生果食，又有涼茶飲。誒，唔好講呢啲住。足球。二叔條屍係你發現㗎嘛？佢出事之前有啲咩唔對路？真係冇喎，佢都好似平時咁樣周圍鬧人咯。除咗鬧人之外咧，佢身邊嗰啲人有冇啲咩唔同？二老爺識親嗰啲個個都非富則貴嘅，我點會識喎？我識親嗰啲都係工廠嗰啲男工嚟嘅。阿傑啊，二老爺平時咪好睇重阿傑嘅，但係當佢死咗之後咧，阿傑就冇翻過嚟啦，好似話辭埋職。仲走得好急㗎，佢最後嗰個工錢咧都冇攞走㗎。工錢都唔攞，咁你之後冇見過佢啦？冇咯，直頭好似失咗蹤咁。阿文話想請佢食餐飯啊，都冇機會啊。睇嚟佢唔係辭工咁簡單。究竟發生咩事啊？兩位大哥，放過我真係咩都唔知啊！咩都唔知？你就係知道太多嘢啊！只有死咗人先可以走。喂！走啊！三少，你冇事啊嘛？冇事，嗰兩個係大哥啲人嚟喎。阿傑啊，你得罪咗佢哋啊？好彩阿文知道你住喺呢度附近，三少話要嚟探你，你至大難不死嘅咋。不過你而家得罪咗大少，遲早都係死噶啦。三少啊，你要救我啊！我啱啱咪救咗你咯。唔係你真係要救我啊！咁你都要講發生咩事先幫到你㗎？咁隨便你啦，自己小心啲。唔好，三少，我講啦。其實咧，二老闆懷疑大少同蔣志仁佢哋有陰謀，於是吩咐我跟蹤佢哋。我見到佢哋去咗順峰山一個山墳前面。咩人嘅身份？一個叫方以紅嘅女人。方以紅，聽唔聽到佢哋講啲咩啊？
當時隔得太遠，我聽唔到。但我見到大少同埋蔣志仁佢哋搭晒膊頭，好似好熟咁。後嚟佢哋仲講到有啲激動添。咁之後咧，二老闆發現咗，原來之前永泰隆接嗰單生意唔係賣俾上海嘅商家，而係偷偷地運去日本賣俾日本人。日本人？冇可能。我太公都係俾日本人逼死嘅。永泰隆係唔會同日本人做生意。二老闆知道之後，就叫蔣志仁同三大廠商去開會，點知冇幾耐就出事啦！我好驚下一個輪到我，所以我先離開永泰隆。三少啊，我係知咁多㗎咋，我唔想死啊！你幫我啦！以後啦，醒醒定定做人，唔好再咁多事。走。三少，咁我點啊？頭先打你嗰兩個我啲人嚟嘅。見到老爺而家咁嘅樣，我個心真係好難過。以前咧，就算老爺幾唔精神都好硬淨噶嘛。而家你睇佢成個人落晒型咁樣。嗰個大少啊，咁易激心，老爺梗係難過啦。三少啊，好想你而家可以平安翻嚟，你真係要同老爺攞翻公道。放心。嗰個大少咧，以前老爺講乜，佢都唔敢駁嘴。自從老爺中咗風之後，唔知點解佢就變咗另外一個人。三少，我一直咧就照顧老爺起居飲食，不過大少成日嚟老爺間房就使開我，佢話要親手餵老爺食嘢。而家諗起啊，佢又點會有咁好心啊？冇錯啦，三少，每次大少走咗之後咧，我翻到間房咧就見到老爺眼都紅埋，滿口滿面咧都係食物，個樣咧就好似好委屈咁樣。有一次我就見到老爺趴低，我以為佢自己跌倒添。梗係大少蝦老爺啦，真係冇陰功，對自己阿爸都咁樣，等佢聽天收把啦。係啦，小蘇蘭姐，你哋有冇聽過一個女人嘅名叫做方以紅啊？三少，我唔係好清楚啊。三少，不如你去問下福伯啦，潘家村嘅嘢咧，佢一清二楚嘅。爸，家爺點啊？今日有冇好啲啊？阿冰冰咧煲緊你最中意食嘅鴨躉粥啊，轉頭有得食。我頭先見過福伯，阿爸，我想問你一件事，係關於大哥嘅身世。冰冰，點啊？老爺有冇講啲乜嘢嘢啊？冇啊，咩都冇講，淨係聽到方以紅個名佢就喊。方以紅？呢個到底係咩人嚟㗎？我已經問過福伯㗎啦，原來大哥之前都係打聽過關於呢個女人嘅嘢。方以紅係我大媽以前嘅近身妹仔。咁點解大伯會同蔣志仁一齊去拜個妹仔嘅？個蔣志仁同個妹仔到底係咩關係咧？以前我哋潘家咧有個傳，話呢個女人咧就同永泰隆一個男工叫張樹根嘅有私情，之後我阿爸將佢哋兩個趕走咗。唔通你懷疑蔣志仁就係張樹根啊？蔣志仁自己都有提過啦，佢以前喺潘家村住過。之後去咗省城揾食，到最近先翻嚟。佢又有去拜呢個以紅，而家又同我大哥合作。我覺得呢兩個人其實係同一個人嚟。蔣志仁喺永泰隆出身，幫老爺打過工，轉眼間咧做咗個大有錢佬喎，仲要買起計興盛，同我哋永泰隆作對。冰冰啊，其實我最驚嘅。我懷疑咧，大哥唔係阿爸親生，係呢個蔣志仁同埋以紅生嘅。咩話？咁咪即係蔣志仁今次翻嚟係想認翻個仔，
大伯知道自己身世之後，想同蔣志仁合作，私吞我哋永泰隆啊！所以佢咪一直梳擺大哥。其實佢根本就想向阿爸報仇。唔怪得佢當老爺同奶奶好似仇人咁啦，所有嘢做到咁絕。哎呀，家陽啊，唔通二叔嘅死都同大伯有關？其實我問過阿傑噶啦，阿傑話二叔死前咧，同蔣志仁同埋三大廠商一齊開會，其中有個朱老闆，佢有一個情婦，嗰個情婦係廣州一個軍頭嘅第三姨太，俾我知道咗咪要挾佢，我要佢講晒所有嘢俾我聽。原來二叔知道蔣志仁收晒啲生絲之後咧，係運去日本，佢哋嘈咗一場大交。因為我哋潘家係唔可以同日本人做生意噶，就係因為二叔知道咁多嘢，所以佢哋殺人滅口。哎呀，大伯真係好狼心狗肺啊！我哋太公遺訓，日本亡我中華之心不死。我哋潘家子孫係絕對唔可以同日本人做生意。我成日都話二叔唔好，但起碼佢都真係仲有啲骨氣。我呢個大哥，就算真係唔係阿爸親生，你都唔，全部都係自己推斷出嚟。家陽啊，或者有個人可能會知道得多啲嘅。你係咪有嘢要同我講？我哋知道大伯同蔣志仁嘅關係，亦都知道佢唔係老爺親生骨肉。你一早知道佢為咗報仇，同蔣志仁合謀搶走永泰隆。我唔知你講乜嘢。你知㗎？點解你唔去阻止啊？佢趕走老爺同奶奶，老爺中咗風啊，連床都落唔到啊！奶奶好擔心啊！兩個老人家，你要佢哋臨到過唔到世，雲姐，你於心何忍啊？我唔知點解會搞成咁。雲姐，我一向好尊敬你㗎，我覺得你為人正直，做事有原則。我真係好希望你可以企翻出嚟，指證佢哋嘅陰謀，救翻永泰隆，救翻我哋潘家。你唔好逼我咯，我幫你唔到。你幫到我㗎。姑息養奸只會一錯再錯咋，等大伯知道嘅時候就太遲啦。我唔怕同你講，我勸過，但一家唔知一家事，根本就勸唔到。雲姐，你可以㗎，你勸到㗎。大伯至少喺潘家長大。由老爺去撫養成人，我知佢對潘家有感情㗎，佢只係俾人哋一時蒙蔽嘅啫。你諗下，由佢知道自己身世開始，到家陽被揭發，而老爺遇害，佢真係唔可以一錯再錯㗎啦。唔通你想睇住自己心愛嘅男人翻唔到轉頭？我同呢個男人已經冇任何瓜葛。我而家關心嘅即係燕歡同埋佢肚入邊嘅蘇蝦。你要救永泰隆嘅，隨便你。冰冰，我真係幫你唔到。雲姐，永泰隆嘅絲綢莊同埋街數全部喺晒度。係簡單嚟講，永泰隆已經屬於你繼興城嘅啦。叻仔，做得好，做得好啊！潘永年生霸死霸，都係想將絲綢廠交俾佢親生仔。當年利用我呢個長子嫡孫謀取家業，好，我就幫佢做戲做全套。以後永泰隆就由我呢個長房長子繼承。咁樣已經係益咗個死老爺嘅，知唔知啊？好。依家咧，永泰隆嘅屋計已經喺我哋手上邊啦，我就要永泰隆呢3個字永遠消失。咁啊易啦爸，遲啲南潘筍嘅絲綢廠都歸我哋之後，你改咩字號都得。
天有眼，天有眼啊！以後啊，每逢我記起你咧，我都會飲呢一隻女兒紅噶，因為你講過咧，你好中意聞呢一陣酒除。你話過你喺屋企自己都識得整呢一隻女兒紅，尤其是咧最中意就聞呢一陣酒除，好似返自己家鄉咁樣。你仲話過，你同蝦妹嗰陣時，如果第日佢大個出嫁嗰陣，你就會親手做呢隻女兒紅去招呼所有親朋戚友。係我冇用，要你孤零零一個人喺出邊受苦，咁多年嚟，我都揾唔返我自己嘅親生女，我冇用。啲數收晒翻嚟。咩事啊，三姑？你奶奶啊喺市集嗰度跣親啊！咩話？你幫我睇住老爺啊，我睇下佢啊。唔該你啊。水。你仲有心情飲水咩？你新抱啊？我諗佢應該趕緊去市集嗰度救佢奶奶啊！不過你放心，佢哋冇事，因為有事嗰個係你。我依家見到你得返半條人命呢個樣，我好心涼，因為我等咗幾十年，就係等今日啫。潘永年，你害到我家破人亡，我講過，我發誓，我一定要你比死更加難受。有樣嘢要話俾你知嘅，你永泰隆咧，所有嘅產業已經過咗嚟我計興城擁有啦。你辛辛苦苦呃翻嚟嘅潘家祖業，已經落喺我呢一個外人嘅手上邊啦！唔好怪我喎，唔係我搶佢翻嚟嘅，係你個寶貝仔啊，家顯啊！我只不過同佢講咗個少少嘅大話啫嘛，就話我先至係佢嘅親生阿爸，而你咧就係害佢全家嘅仇人啊！點知佢又信到十足。你唔好怪我，其實你知嘛？家顯佢係叻仔嚟㗎，做起嘢上嚟真係心狠手辣，有你當年嘅風範㗎。佢唔單止咧將永泰隆咧雙手奉送俾我，仲親自告發佢嘅細佬係逃兵啊！佢仲激到咧
佢親生阿爸中風喎，仲有幫我手一齊殺害佢嘅二叔添啊！真係青出於藍啊！係我害佢嘅，我就係要你親眼睇住佢點樣變壞人，而我哋親眼睇住佢點樣令到你潘家破人亡，仲要我哋親眼睇住佢點樣逼到佢阿爸一步一步咁樣面向死亡。哎呀！永泰龍街外面啲數全部都收翻晒翻嚟，啲現金同地契唔見晒，大哥已經將成間永泰龍還晒。我仲打聽到啊，嗰個長子人周圍問老爺而家住喺邊度，我擔心佢哋有事啊，你都係快啲翻去睇下佢哋先啦。我下一步就係要你親眼睇住佢兩兄弟骨肉相殘啊！個大嘅就睇下點樣害死個細嘅，而個細嘅就想揭發個大嘅，為佢阿爸報仇，狗咬狗骨，真係精彩啊！好辛苦啊，真係好難受啊，好難過咩？心痛啊！潘永年，你要記住啊！今日嘅一切，全部都係你當年嘅錯啊！係你害咗以紅同埋我張樹根嘅一生啊！今日就係你嘅報應啊！際浮華滿天，未曾讓我厭倦。飄過紅葉萬千，似是舞影翩翩。散在風雪着秋，引着冬雪又現。留待我實現送你的萬語千言。走過泥濘四千，為求望你一面。想說離別夏天，轉換了幾多秋天變地變。年月碎落眼前，遠海中出桑田。遺留下我的心不會變。獨行萬里，穿煲失據。記憶連綿如流水，愛似是夢囈壯舉，夜靜了，路盡了，還在拼命追。